而家揸電單車嚟到咗啦，呢個泰國偏遠嘅鄉村空氣幾好，環境優美晴天。呢度泰國人揸個電船去捕魚，呢度係泰國一個好偏遠嘅地方咧，嗰啲湖泊有好多魚嘅咧。呢度係仲係種嗰啲田種田仲未收得嘅。鄉村地方，電單車而家泰國都仲揸得，香港都唔得啦。今日天氣幾好，天氣晴朗，環境幾好揸住電單車嚟呢度泰國郊區地方離開嗰啲大城市有時嚟下呢啲地方都幾好，心情健康同埋靜一靜有朋友嗰度乘緊船過嚟啦。你講向往下泰國生活，泰國生活幾好呢？電單車，泰國人揸電單車，呢度冇人踩單車嘅咧。今日天氣算係晴朗，幾好。呢度仲係種嗰啲田，嗰啲禾田仲未收成，啱啱種嘅呢。呢度都係呢個地方就係咁大啦，幾好。嗰個船撐得好遠啦，電船加嗰啲油渣。呢個地方就係咁啦，四周環境就係咁，有條路入嚟嘅，揸車入嚟又得，揸電單車入嚟又得。有時大城市地方嚟一嚟呢啲鄉村地方就幾好。有啲朋友電單車喺呢度。完啦，希望大家收睇啦，下一集再見，拜拜。